一路睇啊諗翻啲以前話嗰時咁樣，咁啊當然咧重製版一個咧故事情節一模一樣，場景分字一樣，但係重新畫過嘅，所以嗰啲畫質咧係各方面係有唔同嘅。咁啊我咁呢條路係行得通嘅話咧，即係未來咯，咁會見到更加多啦啲經典漫畫咧重新畫過之後咧，又會再重新播過，佢唔使改任何嘢㗎，連嗰個分鏡啊，每個鏡頭係點樣啊，每個對話係點樣，一模一樣嘅，同以前。我唔明點解要即係總之市場上有人要咁啊，咪有人要咯，係咪？我哋要咁樣聽先聽到我講嘢，係嘛？哦，明白。係啊，嚇。唔係，我而家開另一部機，我喺另一部機度聽你，咁咪得咯。哦 ，OK，好。我而家開另一部機，我喺另一部機度聽你，咁咪得咯。不過可能我聽會慢咗少少，不過唔緊要，繼續，博士你繼續啊，因為啲 fans 好中意聽你講嘢，佢話叫阿博士繼續講。哦，好。咁啊，頭先講到去即係都係講翻嗰個作者，我好中意睇嘅，即係高橋留美子寫嗰啲故事嘛。咁啊變咗咧，咁啊而家講一啲係超越咗2000年之後噶。咁啊亂馬2分1之後咧，就佢另外一個就好出名嘅作品咧，就叫犬夜叉。咁樣個犬夜叉可能有即係或者有部分人應該睇過噶。咁啊犬夜叉就講一個就完全唔同嘅故事啦，就係講一啲咧就係同而家嘅例如鬼滅之刃啊嗰類咧咒術回轉啊嗰種打激鬥嘅，有嗰啲嘅魔法啊或者一啲幻術啊咁樣係差唔多一樣嘅內容。咁啊但係講係古代啦。咁樣個犬夜叉咧就我就電視上冇得放啊，我電視唔知有冇㗎，嗰時我已經住咗上海㗎，所以我就走去買嗰啲外面嗰啲VCD 啊 DVD 啊嗰啲劇集喺屋企睇嘅。咁樣有時咁啊但係又冇睇完喎，最後咧我爭水城路啊係咪啊？嚇係咩路啊？水城路啊係咪啊？係咪喺水城路買？水城路啊？哦，水城路好，水城路最多唔使㗎啦。其實喺上海咧，當其時任何一個街頭，即係求其咧嗰居民區前面咧都有部車仔咧推住，就係專門賣 DVD 嘅嚇。咁樣咁啊呢個係另外一個故事啦。就啱啱講起 DVD 咁樣計啦。遲啲先講啦，遲啲話我哋揾一兩集咧講翻喺上海嘅生活啦，係嘛？或者上海嘅香港人嗰啲生活狀態啦，可能大家會希望有興趣聽啦。咁啊講翻個故事，講翻個動畫先。咁好似嗰個頭先我講嗰個高橋留美子嘅犬夜叉，咁我記得咧我睇咗佢有100幾集嘅，即係好長嘅一個故事。咁啊最後咧我就唔知點解咧追到去最後咧都差10幾20集我冇睇完。咁啊到而家未睇完。咁啊上一次睇已經差唔多10幾年前啦，就一個冇睇完。咁樣其實我而家一講起咧，我覺得需要揾翻嚟。我就將未睇完嗰部分睇完佢咁樣啦嚇。咁啊就係關於呢個係頭先講亂馬2分1啦嚇，因為啱啱喺亂馬2分1重製版所帶翻嚟嘅一啲懷舊嘅想法啦。咁啊其他嘅動畫咧就仲即係漏咗一個咧，就我哋標題入邊所講嘅高達係啦。咁啊高達咧就係其實就好早嘅，我記得我小學時期已經開始睇啦嚇。咁啊同埋咧佢係咁啊我諗應該係睇完第一部啊。咁啊佢第一部咧應該叫0078啊。佢咧就係點樣計咧？即係我後期係好後期我先知咧，原來高達嗰個叫做嘅宇宙啊，即係嗰啲咧嗰個 version 咧好多嘅。咁我哋最初期睇嗰個咧咩叫阿寶啊咁樣嗰個咧咩馬叫馬莎啊咁樣嗰個咧，其實係一個最初版嘅故事。咁樣喺後期咧就延伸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高達。咁樣甚至一個年代跨越咧幾百年，就去到佢嘅仔、佢嘅孫啊，諸如此類，就去咗好多唔同嘅內容。跟住又有啲前傳啊，喺唔同嘅世界發生嘅故事。咁嗰啲我冇睇㗎，我仔就會睇。我睇嘅就高達迷嘅，佢係真係將高達嘅所有嘅唔同嘅嗰啲版本咧，全部睇晒。我就冇，但係我自己就冇咁神心去追啦嚇。咁樣咁啊啱啱講起高達咧，咁我就諗翻起一個
即係對於嚟講咧，其實仲係一個叫做神級嘅一個漫畫，一個動畫，卡通啦，就係叫做新世紀福音戰士啊。咁樣呢個咧就應該在座無論後生又好，到年紀大少少，應該全部都知㗎啦。因為呢個係一種叫我為之稱做現象級嘅一個動漫啦。就係去到最近期都仲有翻新，即係我諗最新嘅翻新可能都有嘅新嘅一個劇場版咧，可能都係10年前咁上下啦，未到10年啦。咁樣咧就有冇睇過啊？JCI 有冇睇過啊？新世紀福音戰士 EVA 啊 EVA 啊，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啊嚇。咁樣咧就佢咧最出名咧就故事情節未必好出名，就係帶動咗咧幾個嗰啲動漫嘅偶像出嚟。咁樣嘅其中一個最出名就係短頭髮銀髮嗰個叫綾波麗。咁啊綾波麗咧就成為咗咧新一代宅男入邊咧永遠嘅夢中情人嚟嘅綾波麗啊。咁啊仲有咩有嗰個女仔叫做一下子我唔係好記得添啊。有一個係外國人嗰個女仔啦咁樣。咁啊新世紀福音戰士其實故事好複雜嘅，即係好有一個好完整同埋一個好有宗教背景嘅一個世界觀喺入邊啦。咁樣咧就其實睇唔明嘅，應該我就成套我即係好神心嘅嗰時咧就已經住咗上海噶嘛。咁啊就去香港咧專門買咗個原版 VCD 拎翻去屋企睇。咁啊睇咗2次㗎，但係睇咗2次仲有好多地方係睇唔明嘅嚇。咁啊跟住咧又後尾又出咗劇場版啦，去補充翻啲內容啦。咁樣咧，但係就最後嗰2個劇場版我亦都冇睇完。咁樣但係呢個咧就亦都可以講係當其時喺日本漫畫嚟講、動畫嚟講咧，即係對我嚟講嗰個會將佢放喺一個神級嘅位置上面嘅一個動畫咯嚇。咁樣你或者你講講啦，你講講你自己睇過嘅一啲動畫卡通咁樣邊啲係你會特別有感興趣啊？咁或者當你嚟咗日本之後，仲有冇再睇咧？咁樣咁我諗我都要揾嚟睇下啦。聽到啊？可能就係遲咗少少。嗱，阿博士首先要同你抱個歉先，因為咧可能一啲器械上面嘅問題啊，所以我就聽你嘅聲咧，我頭先咪話直播嗰度聽唔到啦，跟住我就用另一個方法解決，我就開另一部機，然後搭個耳機嚟聽你嘅聲，咁所以可能聽嘅時候會慢咗少少，所以你有時叫我俾反應咧，好似啱啱你叫我講我睇過啲乜嘢嘅時候咧，我就會慢咗答你嘅。咁如果你問我咧，你即係我真係覺得博士你真係好犀利啊！嗱，第一，因為你有細佬哥啦，咁你仔睇乜嘢，你又跟住睇啦。咁我自己咧，即係好多朋友熟，我都知啦。我冇小朋友噶嘛，咁我唔知佢哋睇乜嘢喎，係咪？咁嗱，啱啱亦都回應翻啦，有朋友仔就話個信息慢咗，主要就係因為嗰個技術嘅問題啦。咁我聽阿博士嘅聲就會慢咗，所以我回應得慢咗。咁但係大家咧，希望唔好介意啦嚇，慢慢跟翻呢個升落去啦嚇。咁嗱，博士你有細佬哥啦，咁所以你睇你又知道細佬哥中意啲咩。另外你自己都好犀利，啱啱你講呢個咩福音戰士，我完全唔識，真係唔識，所以咧。即係真係答唔上嘴啊！不過咧，為咗即係呢幾日啦，咁我就都有即係做功課去準備啦。即係其實上一集都有講過噶啦。阿博士，你最唔中意嗰套卡通咧，我啊反而識少少啊。即係嗰個足球小將啦，因為係啊，本身足球小將咧，佢就係嗰個點講啊？
佢係喺角色區背景噶嘛，咁我做咗啲功課咧，就係咧，即係嗱，上個禮拜我就有同朋友仔講，如果大家中意足球小將嗰套卡通，可以去邊個車站打卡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去邊度朝聖打卡嘅，睇翻我哋上一集。但係今個禮拜咧，我就揾咗咧，原來咧有幾個地方咧有嗰個足球小將嘅銅像啊，大家可以去朝聖啦吓。咁啊，第一個咧就喺一個叫做 Yodziki 嘅次巴沙公園，即係喺角色區嘅有一個叫做 Yodziki 四木嘅嗰個翼公園嗰度就有嗰個次巴沙嘅銅像。另外咧喺東立石三丁目三番一號嗰個公園裏邊咧，又有一個銅像，同埋咧嗱呢個堅啊，呢個大家如果真係足球小將嘅朋友仔，你一定要去朝聖嗰個地方咧，就係叫做東京都立南國式高等學校。喂，真係有呢個南國學校嘅，你知唔知啊，博士？咁呢個南國學校嘅側邊嗰度咧，就有呢一個嗰個 Captain Tsubasa， 係中文譯佢個名叫咩啊？我唔記得中文譯佢咩，總之就係有佢嗰個銅像喺嗰度啦。咁嗱，又同阿博士匯報一下吓，我哋有朋友仔咧話最好咧就佢話個別講下中意睇邊套卡通，佢中意睇小露寶，但係小露寶唔係卡通嚟噶喎，小露寶係嗰啲卡通，係真人扮演嘅，係咯，扮演嘅吓，真人扮演嘅，我有睇噶，小露寶嗰時喺亞洲，可能都叫麗的電視嗰陣時仲係，我其實有睇過小露寶，我中意睇嘅，我仲買過啲模型啊，我仲去買小露寶嗰啲嘅模型咧，自己砌嘅，砌嗰個咩鋼鐵老師啊咁樣嗰啲，因為都係幾過癮。後期小露寶之後冇再延伸上去咧咁樣，咁就我就唔係好知。咁啊，如果係同小露寶同一時期，我記得再早啲啦，例如有蒙面超人啦，嗰時就有所謂係咪蒙面超人，曱甴形狀嗰個蒙面超人啊嘛。嗰時我記得就係即係小學啊，屋企咧就屋企有電視，但係咧我媽就唔俾我睇嘅，咁就要睇新聞，咁咧就只可以咧就側邊咧就旁邊嗰個鄰居咧就打開扇門，咁樣佢哋嘅屋企有幾個細路仔要睇，咁我就走去私人嘅電視嚟睇，咁啊即係呢啲亦都係一啲早期我諗80年代以前咧香港一啲生活上面一啲鄰里之間嘅一啲互動性好強嘅嘢啦嚇，咁我諗而家就完全冇晒啦，而家大家翻到去側邊嗰個姓乜嘢都唔知噶啦係嘛，係住男住女都唔知啊，唔好講話姓乜嘢啊嚇，咁樣就完全係兩種唔同嘅世界啦嚇，係咁啊，仲有朋友仔講起Q 太郎，咁其實 Q 太郎咧又係同哆啦 A 夢啦、叮當啦，即係同一個作者啊，就係藤子不二雄啦。咁樣佢就喺最早期嘅 Q 太郎嚇。咁我記得啦，啱啱好琴日咧就睇咗一個YouTube 嘅講起咧就話呢個咩啊？嗰個日本官邸啊，日本首相官邸話有鬼咁樣啊！我啱啱睇過一段咁嘅嘢，咁樣咧就訪問一個前日本首相唔知邊個啊，麻生太郎定係邊個啦？咁樣咧嗰個前日本首相好過癮嘅話，我咧就係睇 Q 太郎長大嘅，所以我就唔好驚鬼嘅咁樣講咗一句好搞笑嘅話咁樣，即係 Q 太郎確實係比哆啦 A 夢仲要早嘛，可能都係70年代以前嘅動畫啦嚇，咁啊，所以去睇呢方面嘅人咧，即係睇 Q 太郎長大嘅人咧，可能真係確實係比我同你都仲要再要早少少出世嘅人啦係啦，咁頭先講到去係啦，咁你啱啱講咗咧就足球小將咧，日本有個紀念銅館嗰樣嘢啦。咁我又講一講我上次咧嚟日本嘅時候咧，我住喺邊度咧，都有撞到同動漫相關嘅一個紀念嘅場景嘅。咁我就你講到 Q 太郎咧，我啊想講一個笑話。係。
等你講埋先。好，咁啊，既然作博士你俾個時間我咧，咁我講啦嚇。咁話説當年咧，我啱啱識小松本先生啦。咁啊，小松本先生咧，咁我記得嗰有一日咧，我哋就喺屋企睇電視，電視咧就做 Q 太郎。咁啊，Q 太郎一開口咧就講廣東話。咁啊，小松本先生咧就好震撼咁樣，佢話吓，點解 Q 太郎講廣東話㗎？咁我都唔識點樣答佢。咁跟住咧就嗰晚又同我屋企人食飯，咁我就問我舅父，我話我舅父頭先咧阿小松本先生問我啊，點解 Q 太郎講廣東話喎？咁樣點樣答佢好啊？跟住我舅父真係好高智慧，佢話 Q 太郎嚟咗香港啊嘛，梗係要講廣東話啦。咁你而家嚟咗香港都要學講廣東話。好啊，答得好啊！好啦，時間交俾你啦，博士。好，咁樣咧，我就上次嚟咧，我就住咗喺高田馬場。咁啊，高田馬場啊，即係私家應該知喺邊啦。咁樣咧就咁啊，高田馬場嗰個地鐵站附近啦。咁樣咧就每次去，咁啊喺嗰邊坐車咁樣，梗係坐 JR 線咁樣就去翻個車站啦。咁啊去個車站咧，一路就聽到咧就好熟悉嘅一個音樂啊。開頭聽，一路聽住好熟，咁每次都響起一個音樂。咁樣咧就跟住咧就喺個高田馬場嗰個橋下，嗰個鐵路橋下面咧，就見到好多咧就係小飛俠，即係嗰個叫做Astro Boy 啊，就係手塚治虫畫嘅嗰個小飛俠啦。咁樣香港叫小飛俠噶嘛，咁啊國外就叫做咩鐵臂阿童木咁樣嘅。咁啊跟住有怪醫秦博士啦。咁啊，仲有一啲其他嘅手塚治虫好出名嘅漫畫，咁啊人物畫到滿晒喺嗰個高田馬場嗰個橋底下面。咁樣咧，呢個咧就係然後後尾我哋諗翻起，嗰首音樂就係小飛俠嗰首音樂嚟嘅，叮叮叮叮叮叮，喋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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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喋咁樣咁上下啦。咁樣咧就後尾又點解會高田馬場會特別咁樣咧？我後尾又揾咗啲資料，咁啊原來咧佢講咧就係呢個小飛俠咧，就係當其時喺大概係2010幾年啊，我要睇翻啲資料先得啦。2003年定係點樣咧？因為佢小飛俠畫得好早噶嘛，佢係應該50幾年定係60年代就已經畫嘅一個故事。佢講嘅係未來，咁樣咧佢講嘅未來咧就係如果喺1950幾年。50年後已經係好遙遠嘅未來啦。對於當其時嘅人嚟講，所以2000幾年咧，佢就係佢係一個機械人，佢就喺高田馬場附近嘅某個研究所入邊被製作出嚟嘅。咁啊，所以咧就係高田馬場咧就係小飛俠嘅 Astro Boy 嘅誕生地。咁啊，正係因為咁嘅原因咧，所以咧高田馬場咧就成為咗呢個紀念咗手塚治虫漫畫嘅一個地方咯。咁啊，我諗啊，原來咁樣即係日本人，即係都幾長情啦，係嘛？都仲記即係好清楚。亦當然個手塚治虫亦都係一個國民級嘅一個大漫畫家啦。咁啊，大家基本日本人個個都識佢啦。咁樣咁啱啱就講一講呢個咁嘅插曲啦嚇。好，明白，哇！即係原來阿博士咧就做咗咁多功課啦。咁講下講咧，我哋都講咗好多嗰啲即係同我哋一齊長大嘅卡通片啦。咁其實咧，即係我喺網上邊咧就睇到有段説話，卡通咧唔止係一啲畫像，原來都係我哋一齊共同成長嘅語言嚟嘅。咁即係透過阿博士你今次同我哋分享啦，呢啲咧即係回憶啊，真係翻晒嚟啦！咁啊，講下咧，我哋今集嘅節目咧，就即係剩翻大概10分鐘到啦。咁不如阿博士，你用即係因為我好佩服你，同埋好敬重你，即係好簡單咁就同我哋講咗，其實即係卡通咧就有邊幾大範疇啦。咁同埋頭先我哋傾偈嘅當中咧，亦都係有講到就係卡通又衍生咗一啲乜嘢嘅商機出嚟啦，從而又令到
阿博士，你叫我去秋葉原考察一下，即係究竟其實係點樣嘅咧？即係可唔可以幫我哋簡單啲咁講？用博士即係 professional 係乜嘢咧？就係好容易令我哋呢啲咁嘅一般師奶咧，好簡單咁就明白一件事啊嘛。咁啊，博士你可唔可以用你博士嘅角度，簡單咁啲令到我哋明白，即係其實點樣我哋嘅共同語言又變咗做，佢又會成為一啲生意，又會變咗做一啲商機，又會大，即係點解會有件咁嘅事咧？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咁樣？即係等我呢啲師奶嘅認知層面都高翻啲咁樣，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咁樣咁啊，其實就上個星期咧都有冇講過啦，咁啊，我諗今次就可以再總結一下啦。咁樣我自己嚟講咧就即係就其他朋友仔未必好熟悉啦，咁我自己介紹咧，咁我就讀呢個考古嘅即係我應該話而家從事咧就叫公眾考古啦。咁啊文化創意產業咁樣呢方面嘅文化旅遊啊咁樣，咁所以咧我亦都有教開呢方面嘅課程啦。咁其實咧動漫就唔係我自己一個範圍，但係佢咧就實際喺一個文化產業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啦。咁樣咧就即係咁多年嚟咁樣，究竟呢個作為一個漫畫或者動畫，咁佢衍生咗幾多嘅商業嘅內容喺入邊咧？咁樣如果講最早期，即係講翻真係佢哋出現嘅時候，50、60年代，包括香港60、70年代有嗰啲小流氓啊、黃玉郎嗰啲漫畫嘅時候咧，好簡單嘅，畫本漫畫出嚟就喺街邊檔或者書店入面賣咪賺錢咯。咁樣嗰陣時冇咁多二次元嘅嘢噶嘛，即係冇咁多所謂網絡性嘅內容噶嘛。咁樣所以咧賣漫畫咁就可以賺錢。咁佢嘅衍生出嚟咧就係卡通。咁卡通嘅電視台播放咧就有廣告收入。咁樣咧跟住咧再慢慢衍生一下咧，就會有一啲周邊產品嘅出現啦。咁我上個星期都提過啦 Sanrio 嘅Hello Kitty 嗰啲咧，嗰啲形象咧就變咗就衍生咗好多嘅，例如咩書包啊、餐具啊、文具啊、古靈精怪嘅嘢就買咗好多啦，就淨係嗰或者 icon 嗰啲公仔啊，唔同類型嘅嘢係咪？咁樣咧就慢慢咧出住呢樣嘢之後咧，其實咧就變咗動漫嗰個造型咧，就成為一種我叫 IP 啦，即係一個有知識產權嘅一個property 啦一個有價值嘅一個資產啦。咁樣之後咧，咁樣變咗佢咪有個 IP 概念之後咧，就可以變咗咧漫畫即係其中一部分，動畫又係其中一部分。咁樣周邊產品有一部分。咁跟住可以拍電影啦，係嘛？可以變成真人版啦，可以變成主題樂園啦。咁亦都可以咧，就總之係諗得出嘅，就以呢個 IP 或者就聯名啦，係嘛？咁樣好似例如我頭先講嗰啲呢個亂馬2分1又好啊，或者係小飛俠又好啊。咁小飛俠咧就同夾住某個牌子嘅商品，咁啱啱好噶，我就攞翻呢一個。嗱，呢個阿 J 師奶上次嚟香港送俾我嘅一個食嘅一個咩啦，一個蛋糕仔啦，係嘛？咁樣咧，佢蛋糕仔肯定就唔係呢個 Pokemon 去製作出嚟噶嘛。咁樣佢咪就係聯名產品，呢種就係聯名產品。咁好似呢一類咁嘅產品，咪就係憑住個 IP， 只要我可以創造一個 IP 出嚟，佢個 IP 咧有一個價值，有人認同，有人去接受你嘅話咧。咁自然就可以產生好多嘅商機。我諗就係而家嚟講咧，基本上就係講緊呢一種咁嘅模式嘅玩法。咁當然我去到最新嘅頭先講嗰 Pokemon 卡嗰啲咧，嗰啲係咪一種好長久嘅玩法咧？咁就暫時未知。但係喺目前嚟講咧，只要大家認同嗰張卡，大家認同嗰張卡值5000蚊、值1萬蚊嘅話咧，咁就可以做交易咧。咁樣都算係一種嘅商業嘅模式咯。咁我覺得就係應該講喺現代啦，即係喺日本嚟講，都已經發展咗動漫都有半個世紀以上啦，都有60、70年咁樣啦。
咁樣咁多嘅 IP，咁多經典人物嘅 IP 咧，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寶藏咧，佢應該係可以好好開發一下，去將佢嗰個價值發揮出嚟嘅。咁樣包括我頭先講呢個亂馬1/2嘅重製版，重新拍過一模一樣嘅。咁樣點解會咁樣做咧？其實我覺得就係話佢將呢個經典嘅動漫嘅角色呢個故事咧，要重新咧就追翻加翻佢熱度，咁樣就可以當個 IP 去翻一個有一定嘅高度嗰個關注度咧，佢嗰個商業價值就會慢慢展示出嚟咯。咁所以咧重製版嘅動畫咧，應該行嘅係第一步咯。呢個我自己嘅一啲想法啦，下係啦。好多謝啊博士咧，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原來即係一個 IP 嘅認受性，從而產生嘅周邊啦，咁就可以簡單講啦，用我啲師奶嘅術語係揾到錢噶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個節目咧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完啦，咁就咁啊，首先就多謝入咗嚟嘅朋友仔啦。如果你哋睇咗我哋呢條片，睇咗我哋呢個直播嘅覺得係阿博士同我呢個師奶，大家喺度吹水幾好聽嘅，請記得lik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同埋撳攞個鐘仔啦，同埋 share 呢條片出去。咁啊，今日咧就再次多謝博士啊！咁我要同大家抱個歉，因為啲技術嘅問題啦，搞到個聲音啊各樣啦，好似有啲墮後咁樣啦。不過我都盡力嘅解決咗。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一個咁嘅講法。同埋如果你睇完我哋講嘅嘢咧，嗱，即係你睇下博士，佢真係有料到嘅。講真，三言兩語我師奶問佢幾句嘢，佢就可以用佢博士嘅角度同我哋講出嗱，即係先前最記得講個米啊，真係好個迴響好犀利。今次講呢一個卡通又帶咗咁多有用嘅知識俾我哋。咁如果大家有冇啲乜嘢想聽啊博士講啊，用博士嘅professional 嘅諗法去同我哋分享嘅咧，咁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嘅。咁今日咧就再次多謝阿博士你同我哋做呢個直播。咁我哋咧即係阿博士其實準備咗嗱，我成日都講啊，咁大沓紙啊未講晒嘅，我哋睇下下次我哋又講咩好唔好啊？咁啊就朋友仔都喺熒幕上面多謝我哋分享，咁我亦都多謝入咗嚟睇嘅朋友仔一路支持我哋。咁好啦，今日我哋嘅直播咧就嚟到呢度，我哋同大家講拜拜啦，好嘛？拜拜，拜拜，多謝晒，拜拜，下次見。下次見。